咁所以呢個就係話要佢接受同肯聽話去接受治療咧，其實都係一個好艱巨嘅過程嚟嘅。咁另外有頭先講啦，濫用藥物嗰啲會好影響啦。咁所以我哋一開始嘅時候咧，要令到個病人肯繼續翻嚟見醫生，繼續翻嚟見我哋，繼續翻嚟接受治療咧。第一步我哋一定要俾一個好詳盡嘅介紹，一啲嘅所謂嘅教育佢哋，等佢哋好清楚認識其實佢自己面對緊嘅係一個乜嘢嘅病，需要嘅係啲乜嘢，佢要留意嘅係啲乜嘢。我哋要醫治嘅其實係醫治啲乜嘢。包括我哋就講緊話去認識同埋處理呢個病發嘅先兆啦。我哋要好清楚知道其實有規律嘅生活模式同埋一啲健康嘅生活習慣對呢個病人幾咁重要。就要學好多嘅應付壓力嘅方法。咁所以呢個咧就開頭嘅時候，我哋會做一輪教育嘅工作。咁但係呢個都唔係戲肉嚟嘅。呢個咧仲可以只可以打一個簡介。目的就好希望係令到個病人接受到呢樣嘢嘅時候，會願意繼續去翻嚟接受治療。咁我哋都話啦，即係其實好多時啲人咧都係要用好長嘅時間咧，先至肯去接受治療嘅。咁通常我哋成日見到啲因素嘅就係話年紀較輕，咁呢個大家可以想像啦。咁但係偏偏咧，就好多時發病嘅時候都係喺年紀好輕嘅時候就會發病嘅，即係喺發病嘅時候亦都係佢最抗拒接受治療嘅階段。咁如果個病發嘅次數唔多嘅話咧，佢就更加會唔想啦。咁如果又拍緊呢樣拍緊嗰樣，佢都唔可以考慮到咁多嘢啦。咁通常佢哋俾嘅理由，咁呢啲你可以想像到，就係喺早期出現呢個病嘅時候咧，就呢啲因素係好明顯嘅。咁通常病人俾嘅理由咧，佢唔肯去接受治療，唔肯繼續食藥，或者食下好好地嘅，忽然間就停咗藥唔食嘅時候，通常嘅理由係啲乜嘢咧？咁有啲就好真實嘅食藥就總有副作用嘅。好多呢啲情緒藥嘅時候咧，係一定有佢嘅副作用，亦都有時可能咧係擔心佢有副作用。咁我哋往往好多時要食藥嘅時候咧，梗係成日喺度諗，嗰啲副作用點，嗰啲副作用點，就成日就將個重點咧擺咗落啲副作用度，就唔去諗下嗰啲藥咧點樣幫我哋嘅。咁講人之常情㗎啦。當你覺得好翻嘅時候，我係咪可以唔食藥咧？咁所以當你啲症狀穩定落嚟嘅時候，好自然我哋有傾向就係話唔使啦，唔使再食藥啦。咁我哋有時我哋可能亦都會有啲僥倖嘅心態啦，唔會嘅搏一搏啦你冇事嘅咁。咁亦都因為好多時抗拒食藥，另外一個原因咧就係我哋都聽好多病人講嘅，就係話我成日要食藥，就即使成日都提醒我自己我係一個病人。即係好多人就好抗拒呢樣嘢。咁於是咧就成日諗話，如果我唔食藥嘅，咁我咪唔係一個病人咯。咁有一個咁嘅邏輯嘅，呢個邏輯合唔合理咧？大家都明。咁但係亦都好多人就係覺得唔想依賴藥物。咁呢樣嘢咧，好多人有咁諗，唔單止病者係咁諗，可能身邊嘅人咧好多時都有同樣嘅態度嘅。我哋亦都會聽到有啲病人喺度講嘅時候咧，就係佢身邊嘅人咧俾壓力佢，成日都話你冇事嘅，你積極啲啦。振作啲啦！你要靠自己啊嘛，唔可以靠啲藥㗎。你唔通成世靠啲藥咧？我哋個個都要靠自己。咁可能呢方面亦都會俾咗啲嘅信息佢，就係覺得我唔可以依賴啲藥嘅，我要靠自己嘅。咁所以咧，好多時我哋心理治療咧，亦都需要嘅時候，適當嘅時候咧，都要輔導下啲家人，輔導下啲屋企人，係嘛？咁同樣我哋需要俾一啲正確嘅信息、正確嘅資料佢哋。咁亦都因為家人咧。係第一身喺個病者個旁邊咧，其實好多佢哋受晒嘅。咁所以當佢病發嘅時候，好多時同屋企人好多摩擦好多個拗撬，或者食藥諸如此類咧，好多個拗撬。咁嘅時候，咁可能我哋都會幫手即係點樣去改善佢哋大家嘅溝通大家理解啲嘢，唔好咁多誤解大家定立相同嘅目標嘅時候咧，就少咗啲拗撬。仲有好多時家人為咗嗰個病者咧，通常有兩個極端嘅反應嘅，一係咧就過分保護啦，拖住佢提住佢又都提住佢幫佢做晒提佢唔好做呢樣提佢唔好做嗰樣跟住呢樣又刺激親佢嗰樣又刺激親佢咁。調翻轉咧，有另外一個極端嘅反應咧，就會好警覺性好高成日都急住佢，冇咩唔妥咧。佢等我可能大笑一聲嘅時候，佢話：喂，你係咪唔妥啊？你係咪嗨嗨地啊？咁嘅時候咧，咁你都會變咗嗰個患者又會有好多個壓力覺得好辛苦。咁另一方面，當然嗰個家人佢作為一個照顧者，佢本身自己都有好多個壓力嘅。咁所以有時我哋見下佢哋都俾一啲嘅支援佢，提醒翻佢都要照顧下自己喎。好啦，
好啦，咁第二個範疇啦，頭先我哋成日都強調一樣咧，就係話我哋要去學識點樣去對付呢啲嘅先兆。好似簡醫生講話，如果有啲預防工作做得好啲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可以避免到嗰個病發嗰個幅度。即係我哋睇到咧，就係話我哋唔係可以完全控制晒個病情，令到佢好翻晒。咁但係如果我哋做到適當嘅嘢嘅時候咧，其實有個好處咧，就係就算佢要復發嘅，可能個復發嘅次數咧會冇咁多啦，會越嚟越少啦，同埋佢嗰個情緒波動嘅幅度咧，有可能係會縮細啲嘅，即係唔會咁大上大落嘅時候，將佢縮翻細少少。咁嘅時候，大家都可以理解得到，就係個幅度細啲嘅時候咧，個破壞力咧一定會細啲嘅。咁上面我哋點樣去應付處理呢個先兆咧？係喺個治療入邊咧，係佔一個好大嘅比重嘅。咁要做呢樣咧，我哋要學下點樣我哋自己去監控情緒啊！我哋點樣自己去監察翻、控制翻自己嘅情緒啊！咁呢個例子咧，就頭先簡醫生講嗰個情緒日記啦。咁呢個就有一個樣板俾大家望一望，類似咁樣嘅嘢。咁我哋叫呢個咧就叫做情緒活動嘅時間表。咁呢個時間表我哋每日都要填嘅。1日24小時，我哋將佢分1個鐘頭一次啦，細分一啲啦，寫得詳細一啲啦。由每日24小時，我哋都要填晒落去。就我嗰個時段，我喺度做緊啲乜嘢？甚至可能嗰日有啲特別嘅事情發生嘅時候咧，我哋都不妨可以加埋落去。咁記錄每一刻，我哋記錄咗自己做乜之後咧，每一日咧，我哋就會俾一個分數去睇下，我哋自己去諗下、意識下，我今日嘅情緒係屬於邊個水平咧？咁就俾個分數自己啦。咁大家都睇到啦，個分數咧就-10至到正10。咁即係話0分咧就係一個我哋所謂正常一個平靜嘅情緒啦，冇乜高低啦。咁正分嘅咁就係一啲比較輕快、開心嘅情緒啦，係咪？1、2分嘅可能係少少高興啦。3、4分嘅可能係我哋一般人嘅好大嘅高興啦。咁如果係負分嘅就可能少少嘅情緒低落啦。少少唔開心啦。咁正常人我哋估計都大約個波幅咧都會喺正5分同埋負5分嗰度係波動啦。我哋每個人都一定有情緒嘅波動嘅。咁通常正常嘅範圍我哋就定喺大約係正5分去到負5分度啦。咁佢超過咗5咧，咁就已經係超越一個正常嘅範圍啦。咁所以咧每一日我哋都會去俾一個分，甚至如果有時可能我哋有啲病人可能個波動個速度比較快，一日可能都有上有落嘅時候咧。可能我哋再細分啲啦，會唔會係朝頭早俾一個分，夜晚又俾一個分咧？甚至會唔會早午晚3個分咧？咁係咪我哋都可以嘗試咁樣做嘅？咁大家想象一下啦，即係如果我由星期1到星期日，咁我當然唔係淨係填1個禮拜啦，係一路每一日我哋都喺度填嘅。咁然後我哋每日俾一個分嘅時候咧，呢個表咧就會俾到好多有用嘅資料我哋睇到。究竟我一段時段入邊我嘅情緒嘅波動係有幾常？有幾大咧？我嗰日咁樣嘅情緒嘅時候，其實我嗰日做過啲乜嘢咧？例如，如果我瞓覺，一般我哋講瞓覺你可能都係半夜嗰啲時間喺度瞓覺啦。咁但係可能有時你發覺慢慢咧填落去嘅時候，發覺瞓覺嘅時間咧越嚟越長咯喎。可能瞓到晏晝啊，甚至瞓到下晝啊，甚至全日24小時都瞓咗喺張床度啊。咁可能一路你發有咁嘅記錄，跟住你望下下邊嗰個情緒分咧。就發覺呢個分一路負啊，一路負到6啊、負7啊、負8啊，咁樣去㗎啦。咁調翻轉，可能你就發覺呢個瞓覺時間越嚟越短咯喎。瞓得6個鐘，跟住變咗5個鐘、4個鐘、3個鐘，甚至有時唔使瞓嘅。咁你又開始啦，你又留意下嗰個情緒嘅分，可能又上咗去正6啊、正7啊、正8啊咁嘅喎。咁呢個就會俾我哋睇到有啲情況係會直接同我哋嘅情緒變化有關係嘅。譬如嗰日如果有啲開心嘅事情發生，我哋嘅分就會高啲啊。咁呢個好處咧就係話我哋去學習一路監察住自己嘅情緒，一路喺度評估緊自己嘅情緒。咁我哋會理解到究竟有啲咩事情會觸動到我，令我產生一啲嘅情緒變化。有啲咩事會令我開心啲嘅，有咩事會令我唔開心嘅。咁我哋亦會理解到我哋嘅情緒點樣受一啲情況影響啦。我哋亦都會理解到啲正常嘅情緒波動。我哋都講啦，正5同至負5係啲正常嘅情緒變化嚟㗎嘛。即係超越咗呢啲咧就係唔正常㗎嘛。咁我哋就會學到啦。呢啲咧喺嗰個情況之下，呢啲就係正常嘅情緒變化。咁要超越咧就係唔正常啦。咁我哋開始就去分辨啦。咁樣嘅波動咧就叫做正常。
咁樣嘅波動咧就叫做唔正常啦。咁嘅時候咧，我哋就唔使自己嚇自己啊，因為嗰時候我哋都講話有啲人，有時候我哋會出現一個焦慮擔心咧，就係一見到自己有情緒波動嘅時候，就擔心咪寫到我係咪有復發咧，我係咪唔正常咧？咁如果我哋透過呢個練習咧，去學識分到咁樣咧就叫做正常，咁樣叫唔正常嘅時候咧，我哋就唔會自己嚇自己啦。同埋好似我頭先講啦，即係我哋會見到某啲嘅行為，跟住咧就會發覺啲情緒咧係變去到唔正常啦。咁嗰啲咧其實就係話緊俾我哋聽咧，就係先兆嚟嘅啦。咁我哋知道咗邊啲係先兆嘅時候咧，咁當然我哋就會去學下有啲咩方法去應付佢，去減低佢嘅影響啦。咁一般我哋其實都見有啲好常見嘅即係當然每個人都可能有好多唔同嘅變化，咁但係有啲好常見嘅先兆嘅。咁通常躁狂嘅先兆係啲乜咧？呢個係最大嘅先兆嚟嘅，就係瞓少咗。其實呢個係一個因果互動關係嘅。我哋會睇到，當一個人躁狂嘅時候咧，佢需要嘅睡眠係少咗。但係同樣調翻轉，我哋睇到咧，如果當個人佢越瞓越少嘅時候咧，其實亦都有可能觸發到佢咧嗰個躁狂嘅情緒咧會出現嘅。第二樣嘢咧。好啦，越嚟越多諗頭啦，開始哇好多嘢想做啦，好多計劃啊，好多個大計啊，要預備去做啦。有人開始變得煩躁啊，好焦躁啊，好唔耐煩啊，講多句都嫌煩啊，又嫌人哋反應慢啊，蠢啊，唔知佢講乜啊咁。咁一個人咧就會所謂好social啦，即係呢個變化可以係好大嘅，即係你見到有啲人可能平時唔多出聲啊。唔多睬人啊，咁可能嗰段時間忽然間就變得好 social， 好多嘢講啊。有啲平時可能 social 開嘅人咧就更加熱情啦，不斷去交際啊，不斷去揾人啊咁。個思想開始咧越行越快啦。咁呢樣嘢咧，其實對當事人嚟講咧好鬼正嘅，即係個感覺咧就好似話，哇，轉數高咗好多喎，即係我轉數高咗，我都諗嘢快咗好多喎。當然啦，佢唔會意識到嗰個諗法有幾合理啊，有幾有道理啊，行得通啊。咁但係咧個感覺就係話我好快啊反應嘅，你講一句説話諗到3樣嘢出嚟㗎啦。跟住咧我有好多個大計啊，我哋開幾間廠啊，搞啲咩生意啊。呢種感覺咧其實係好好嘅。尤其大家想象一下，如果佢之前係經歷過一個抑鬱嘅階段，個人咧自己得好緊要啊，冇晒心機，冇晒動力。如果佢去到呢個階段嘅時候，覺得自己咁正，反應咁快嘅時候，佢點會覺得自己有事咧？佢梗係覺得咁樣係好正㗎嘛。但係其實呢啲嘅思想咧，就其實唔係幾聽話，即係佢哋一路係咁去嘅時候咧，個人其實都唔係好控制得到。同埋個人咧係越嚟越樂觀喎，樣樣都我哋都話啦，個計劃究竟行唔行得通咧？佢一定話行得通嘅，一定掂嘅，一定掂嘅。但我側邊嘅人睇咧，可能就覺得未必會咁好喎。佢唔係一定會好好嘅，一定得嘅咁。咁抑鬱方面咧，亦都有好常見嘅4大先兆嘅。呢個可能大家都會熟啲嘅啦，即係當一個人抑鬱嘅時候咧，個人開始就冇乜興趣啦，呢樣又唔想做，嗰樣唔想做，冇乜動力啦。咁就好多時個人會停咗喺度咧，就會好多嘢諗嘅。情緒低落嘅時候，大家都知啦，講真嘅其實唔方好嘅，梗係諗啲衰嘢啊、擔心啊、焦慮啊、憂心啊、自責啊呢啲啊。咁睡眠失調啦，一係就瞓好少，一係就瞓好多，成日都喺度瞓。咁個人就會係唔開心啦，情緒低落啦，喊啦咁。咁我哋有所謂一個叫復發嘅標誌。咁我都講啦，雖然我哋話好常見都有啲幾類嘅徵兆都係好常見嘅，咁但係佢點樣去表達出嚟咧？可能每個人都有少少唔同嘅。咁所以每個人其實都有自己有獨特嘅觸發佢即係情緒波動嘅一啲嘅因素嘅。譬如有啲人可能係對人際關係比較敏感啲嘅。咁所以嘅時候，當人際關係出現問題嘅時候咧，嗰個可能就係佢一個好大嘅觸發點。但係有啲人咧，可能就係會對成就啊，即係成功啊，即係揾唔到錢啊，呢啲可能會比較敏感啲嘅。咁可能喺呢方面嘅刺激咧，就會觸發到佢緊要啲嘅。咁所以每一個患者咧，都有佢自己獨特嘅復發嘅標誌嘅。咁最緊要每個人咧都要認識清楚自己係點樣咯。係啦，咁當我哋知道啦，我哋發現到自己有即係知道有開始有呢啲咁嘅先兆嘅時候咧，我哋可以點樣去應付咧？咁應付嘅時候咧，我哋應該做啲咩咧？咁
咁第一我哋都知啦，如果你放任自己越行越快嘅時候咧，你就會去到即係開始失控嘅時候咧，啲情緒越高，行為就越嚟越扭緊㗎啦。咁所以如果當我哋知道咧，可能自己都係一個先兆，會個情緒越嚟越高漲嘅時候咧，我哋一定就要好刻意咧，自己都會去約束自己㗎啦。要自己慢啲，唔好咁心急，唔好話一去就要即刻去。譬如我之前有個病人，佢會當佢情緒高漲嘅時候咧，佢就成日走咗出街，成日走去探朋友。咁佢自己身體又唔係咁好，出親去嘅時候咧，就行到成隻腳腫晒翻嚟嘅，即係水腫啊成啊咁。咁但係佢就停唔到啊，總之佢就一有呢啲情況之下咧，佢就會衝咗出街周圍走㗎啦。咁所以喺呢種情況，如果我哋察覺到個情緒開始高漲嘅時候咧，我哋就真係要去約束自己，唔好俾自己話俾啫，真係唔好出街啦，唔好去咁遠啦，唔好去咁多啦。咁呢啲可能有時就要身邊嘅人幫手啦。咁另外咧，我哋可能仲要刻意啲咧去做一啲嘅活動咧，係幫到人平靜落嚟嘅。可能大家都有聽過有啲嘅放鬆嘅練習啊、呼吸嘅練習啊，尤其是如果我哋而家可能學到一啲嘅打坐呢類嘅活動啊，或者就算唔做呢啲，我哋淨係坐喺度，開啲輕音樂出嚟聽下、靜下，咩都唔好做。咁其實咧都係會幫到個人咧平靜一啲嘅。咁我哋就係因為知道瞓得少咧，就會令到情緒高漲嘅。咁所以我哋一定要刻意咧，要令到個人咧多啲休息，多啲瞓覺。咁咧，甚至仲要刻意咧要做少啲嘢添。即係可能我哋工作可能有好多嘢等緊我哋去做㗎。咁但我哋都唔得啦，我哋越做咧個火車頭就越行得快㗎。咁可能喺啲情況係更加緊要就係要分輕重啦。分好晒邊啲緊要嘅我哋先去做，唔係太緊要嘅拖下先啦，唔好做住，唔好搞到個人咧咁緊張咁大壓力。咁可能得嘅話放下假唞下啦。咁必要時嘅時候咧，可能真係要早啲翻去見醫生，睇下藥嗰部分需唔需要去調整一下。咁唔應該做嘅又係乜嘢咧？即係當我哋發現有呢啲嘅躁狂嘅先兆嘅時候咧，有啲嘢就真係要避忌㗎。第一，你千祈唔好尤其是唔好當冇嘢，冇事啊，冇事啊，我好正常㗎咁。更加就唔好放任自己啦！哇，我咁多諗頭，我梗係要去做啦！哇，出去要玩啊，咁開心，我梗係去多啲啦。咁同埋咧，頭先講啦，我哋其實患者往往都要喺呢度掙扎好耐嘅，就係唔肯去放低嗰種快感啊！因為喺嗰度 high 嘅感覺咧，實在太好啦！嗰個覺得自己好掂嗰個感覺實在太好啦！咁所以喺呢一刻要去放低咧，真係一件好困難嘅事。咁所以呢個咧就要經過不斷嘅訓練咧，要佢自己咧願意去放低呢樣嘢，就唔好成日走出去啦，唔好買咁多嘢啦咁呢個同上邊類似啦，即係唔好唔俾自己停落嚟，一定要自己要俾機會自己停落嚟。咁唔好飲酒，唔好拍藥啦。又唔好隨意發脾氣，呢個又係好常見㗎啦。即係當我哋喺躁狂嘅階段嘅時候咧，對人又煩躁啦，好容易就唔耐煩咧，就發脾氣㗎啦。咁大家都知道㗎啦，我哋越發脾氣咧，其實嘅情緒就會越激動嘅。咁所以如果我哋盡量都學下提醒自己，免得個都唔好發脾氣，免得個咧都唔好同人哋有咁多衝突。咁頭先嗰啲咧就係講緊當我哋已經發覺有啲情緒高漲、躁狂嘅先兆嘅時候，我哋要留意啦。咁當我哋發覺有情緒抑鬱低落嘅時候嘅先兆嘅時候，我哋又要做啲咩咧？咁調翻轉啦，大家都可以想象得到，調翻轉咁可能做多啲嘢咁咧。但係另一樣好緊要咧，其實就係我哋盡量維持呢個生活嗰個規律。一陣間我再詳細講呢度。做多啲運動，我哋成日都講我成日都講運動能醫百病嘅，除非你身體上真係唔容許你做運動否則嘅話咧，運動係有百害，百利而無一害嘅。咁尤其是喺我哋情緒低落嘅時候咧，做帶氧運動、劇烈運動係一個快、靚、正嘅方法嚟嘅，因為佢係最快嘅方法咧，提升翻我哋嘅動力令到我哋有翻一個舒服嘅，有一個好少少嘅情緒嘅。咁我哋都話，因為抑鬱嘅時候我哋冇動力㗎嘛，咁所以喺呢段時間，我哋一定要同躁狂係啱啱相反啦。我哋要逼自己做多啲嘢，我哋唔願意做呢樣，唔願意做嗰樣。咁我哋要逼自己做多啲嘢啦。即係你唔做嘢嘅時候咧，其實你唔係休息緊嘅，你停咗喺度咧，你只會喺度諗啲唔好嘅嘢嘅啫。咁另外咧就係要見多啲人啦。抑鬱嘅時候咧係唔想見人嘅。咁所以我哋亦都係要逼自己咧去見下人嘅。你有機會接觸到人咧，先有機會俾人影響到你。咁你身邊嘅人見到你咁嘅樣咧，佢一定會好努力咧，會幫你嘅。
咁但係起碼就係話我哋要肯行出去見下人先啦。咁同樣啦，需要嘅時候咧，我哋都要提早去確診㗎啦。咁唔應該做嘅，咁當最罩忌嘅就係成日瞓咗喺張床度啊。我唔知大家有冇呢個經驗試過咧？就係話當你好眼瞓瞓耐啲啦，瞓咗耐咗之後咧，會覺得個人好攰喎好攰好攰啊，瞓耐啲添啦。好辛苦爬起身之後，行兩步之後就覺得哇，仲係好攰喎，不如瞓多陣啦咁。其實你發覺咧，你其實唔係身體嘅攰嚟嘅，呢啲咧其實就係越瞓得耐咧，個人咧就會越低沉嘅。咁所以咧，如果你繼續咁瞓落去咧，好快咧，如果有情緒抑鬱嘅趨向嘅時候咧，你好快個人就會抑鬱咗嘅，係嘛？咁所以嗰啲其實唔係真係嘅攰嚟嘅。咁我哋要記住，千祈唔好俾自己成日瞓咗喺張床度。嗰啲你成日瞓張床咧，嗰啲症狀唔會自動消失嘅，嗰啲症狀只會越嚟越多嘅啫。又唔好係頭先相反嘅啦，唔好停咗啲活動啦，唔好唔見人啦。咁但係另外咧，就唔好自己亂咁食藥。好多時啲人又會瞓唔着覺，食多啲安眠藥咯。我情緒差啲，我食多啲藥啦。又或者有好多時好實，我哋話同飲酒食藥，即係酒濫藥係好有關係咧。就係其實有唔少個病人咧，好中意咧飲酒幫自己瞓覺嘅。所以佢瞓唔到嘅時候，佢好想瞓咧，但係又抗拒，食得安眠藥多唔好，食得藥多唔好啊。於是就飲酒，飲完之後咧會瞓得好啲。咁呢個頭先講緊就係話應付個先兆。咁第三個範疇心理治療好強調咧，就係維持呢個作息同埋生活規律。呢樣嘢咧喺躁鬱症入邊咧係非常之重要嘅。第一個原因就係話，大家都可以想像啦，躁鬱症嘅特性咧就係咁定嚟定去啊嘛，大上大落，好唔穩定啊嘛啲嘢，隨住你嘅情緒咧，你嘅人咧就喺度變化，成個人都好唔穩定嘅。咁所以咧，正就係話，如果我哋可以有一個好有規律、好固定嘅生活模式、生活習慣嘅時候咧，其實咪好似一個堤壩咁樣啊，即係堤壩去阻一阻呢啲嘅波浪，等嗰啲波浪咧唔好揈得咁勁，係咪？咁所以呢個本身一個有規律嘅生活咧，對呢樣嘢咧係好重要嘅。咁另外咧，我哋都話啦，當如果我哋情緒高漲嘅時候，我哋好容易會出現某啲嘅行為。當我哋情緒低落嘅時候咧，我哋好容易咧又會有另外又會唔想做呢樣，唔想做嗰樣。如果你平日咧冇做翻運動嘅話咧，叫你做運動已經好困難㗎啦。如果你情緒低落嘅時候，我有乜可能推到你出去做運動咧？你根本絕對冇可能會行出去做運動嘅。但係如果我哋已經養成咗一個有生活習慣，有規律地咧，我經常都會去做運動，慣常都會做運動嘅，甚至咧唔做唔安樂嘅。喺咁嘅情況之下，就算我情緒稍為有少少低落嘅時候咧，我都比較容易咧維持到呢個習慣。咁嘅時候我又繼續去做運動，咁做運動咧就對我嘅情緒有幫助。於是咧呢個對我復發、對我啲病症惡化咧係會好有幫助。咁所以我哋話好強調就係話一個維持一個有規律固定嘅生活習慣係非常之緊要嘅。咁個規律呢個生活嘅節奏規律咧，包括喺活動方面啦，我哋做啲乜嘢啦？工作以外有啲咩活動興趣睡眠方面啦、飲食方面啦、固定嘅飲食習慣、均衡嘅飲食習慣同埋運動嘅習慣，呢幾方面咧係喺入邊都嗰個固定嘅規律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另外頭先簡醫生都有提過啦，可能啲性格嘅因素或者有啲影響嘅咁但係亦都唔係太肯定嘅，究竟係個病完之後咧有啲個性格一定還是係點咧？咁我哋過去睇咧就係話。都總係一啲嘅弱點傾向嘅，咁頭先講過嘅就係一啲環境嘅因素咁嘅時候，咁我哋透過我哋嗰個情緒活動嘅日記咧，我哋就會辨識到分辨到喺邊啲處境咧好容易觸動到某啲情緒反應嘅時候，我哋知道呢樣嘢之後咧，有一招就叫避重就輕，知道自己嗰個係弱點嘅時候咧，盡量避開佢啦，避得就避啦，如果可以避嘅話。咁如果係避唔到嘅，咁我哋一定要學啲方法，點樣去應付得好啲，令到自己冇咁受呢個環境影響。咁第二個頭先我哋講啦，喺躁狂嗰個狀態嘅時候，或者比較有躁狂反應嘅時候咧，其實對於追求成就
即係成功啊嗰個要求嗰個諗法咧好強烈嘅，即係一定要達，即係可能我要揾幾多錢啊，我要做到邊個職位啊，或者我要做幾大嘅生意啊，我先覺得自己咧係不枉此生嘅，先至會對得住自己嘅，對得住屋企人嘅。咁呢啲諗法其實會唔會有啲問題咧？咁可能喺長遠計，我哋都需要開始去調節下、改變下呢啲嘅諗法啦。咁另外好緊要就係一個平衡嘅生活啦。咁呢樣嘢咧，其實我相信有好多人多多少少咧，都好容易出現一個情況咧，就係個生活太過側重咗喺一邊。喺仲係工作年紀嘅人咧，好多時其實都擺得好重喺工作上面嘅，大家都未必自覺得到，亦都可能有好多嘅理由去合理，即係覺得呢樣嘢好合理嘅。佢大佬揾食啊嘛，唔使做咩，唔使食咩咁好自然就會側重咗落去。咁如果冇事嘅時候咪冇事咯咁但係如果我哋本身都會有呢個傾向，好容易有問題嘅時候咧，如果我哋太過側重咗一邊，嗰度一有咩事出現咗問題嘅時候咧，可能我哋成個世界就會冧咗。亦都令到因為我哋太過側重一邊嘅時候咧，其他方面冇乜發展。譬如我哋都已經六親不認啊，所有親戚朋友10年都唔見一次啊。當你有事嘅時候，你又揾邊個幫你手咧？咁所以咧，我哋就要有咗呢個意識去留意一下啦，個生活係要比較平衡一啲，顧翻多啲，除咗工作以外嘅我哋嘅家庭關係啊、人際關係啊嗰啲。另外咧，喺躁鬱症入邊咧，好緊要留意呢樣嘢啦，因為我哋好容易成日都有個念頭，就會覺得我要追翻啲時間，因為往往喺病發嘅時候咧，我哋做唔到嘢尤其是喺抑鬱嘅時候咧我哋就做唔到嘢，損失咗好多嘅時間機會。於是咧，當我哋稍為嘅情緒好少少嘅時候咧，好自然就有個念頭，我追翻嚟，我一定要加倍努力去追翻嚟。咁就係啦，咁出現咗一個情況咧，當我哋情緒稍稍好嘅時候咧，我哋就瞓晒身落去做好多嘢。咁好多時我哋頭先都講啦，都知道啦，如果我哋太過瞓下身去做太多嘅嘢嘅時候咧，就會中招㗎啦。咁咧，於是咧，我哋就會病發。病發嘅時候咧，可能又會失去多咗嘢。越失去多咗嘢嘅時候咧，下一次咧，可能我又會覺得我要再追多啲啦。於是者咧，就變成一個惡性循環。所以呢樣嘢咧係要非常之緊要留意，避免會發生嘅。咁我哋都成日強調，同埋有啲諗法心態咧，其實好有問題咧，會影響到我哋嘅情緒嘅。咁喺躁鬱入邊咧，好常見嘅就係話，成日都要啲嘢做得好等人去認同去肯定有啲所謂嘅完美主義你聽到我話所謂嘅完美主義啦，通常邊個同我講完美主義咧，我都會同佢講一輪道理㗎啦。呢個世界邊度有完美嘅咧？咁呢個都係自己呃自己嘅嘢嚟嘅啫。咁我哋係咪應該都要定一啲合理嘅要求咧？咁我哋要去點樣改變呢啲？點解我哋要咁緊要去改變呢啲思想咧？大家有冇聽過呢個認知鐵三角呢個名稱你可能冇聽過，呢個某程度上可能都係我改出嚟嘅。咁但係呢幅圖咧，我相信大家都見過啦，係嘛？可能唔少人咧都有機會接觸過呢幅圖。我哋人嘅心理結構咧，其實都不外乎咧就係3樣嘢嘅啫：思想、情緒、行為。咁我哋發覺咧，思想就會影響情緒，情緒又會影響思想，同樣都互相影響嘅。思想同行為咧，全部都係互相影響嘅。我舉一個喺抑鬱入邊成日都見到嘅一個例子。我哋講啦，當一個人情緒低落，咁最先我唔理邊樣嘢出現先啦。總之，如果當一個人情緒低落、抑鬱嘅時候，即係佢喺上邊個人嘅情緒就會低落啦，唔開心啦，身體個感覺可能會軟弱無力啦，甚至可能身體會出現好多嘅唔舒服啦。喺呢咁嘅情況之下，最常見嘅反應係咩啊？休息啦，唔出街啦，喺行為上面咧，我哋就開始會少啲出街啦。同埋亦都因為個人係唔想見人，冇動力唔想做嘢啊嘛，咁咪多咗會留咗喺屋企咯。有時可能就頭先講話瞓張床度，攤咗喺度乜都唔喐。當我哋唔喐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咪真係冇活動嘅咧？我哋手腳唔喐，但係我哋個腦咧就唔會停嘅。咁當你情緒低落，又韞咗自己喺屋企，對住4埲牆，你估你個腦會喺度做乜咧？諗咩咧？係啊，唔方好嘢，係咪？你情緒低落嘅時候咧，一定係諗親所有嘢都唔好噶啦。於是越諗就越唔開心啦，越唔開心就越唔想喐啦。咁你睇到啦，咁嗰啲就會形成一個惡性循環。咁呢個係一個
好典型嘅例子俾大家理解，就係話思想、情緒、行為點樣互相影響。咁你話點樣樣？咁行為點樣影響情緒啊？咁行為點樣影響思想啊？咁行為點樣影響情緒啊？頭先我講過一個例子啦，你做運動嘅時候咧，你個人情緒都會好啲嘅。咁我自己又試過有一個經驗咧，我自己去做一個實驗。有一朝我起身嘅時候咧，就知點解個朝就總之覺得自己頭痛就黑，樣樣都唔順暢，咁就好猛陣，個人開始好猛啦。咁到我出門口翻工嘅時候咧，我就諗下，唔好咁猛啦咁。於是咧我就叫自己笑啊，咁我自己特登咧就真係整個笑樣出嚟喎。咁一路咧維持住呢個笑樣，我覺得真係得嘅喎。間之後咧，個人真係覺得心情輕鬆咗嘅，係咪？咁佢係得嘅喎。咁你行為點樣影響思想啊？有時咧可能唔知大家有冇試過譬如有個人撲低咗，你咪走埋扶佢咯咁。你有冇諗過你自己點解會去扶佢㗎？係嘛？有時你唔諗，你點解去扶佢㗎？好啦，當然而家我問你，點解你去扶佢啊？係咯，人哋有需要啊嘛，我咪去扶佢咯，幫下佢咯，係嘛？咁人哋有需要嘅時候，我會去幫佢，咁即係證明我係一個咩人啊？好人咯，係嘛？我係一個肯幫助人嘅人，我係一個關心人嘅人咯，係嘛？咁即係我哋做咗個行為咧，都會影響到我哋嘅思想嘅，係嘛？咁我哋睇到呢個貼相角咧，係不斷其實日日都喺度發生緊，大家可能唔留意嘅啫。咁我哋就話啦，即係如果我哋可以改變到我哋嘅思想嘅話咧，直接我哋都會影響到我哋嘅情緒嘅。咁所以頭先我哋成日都好強調，某啲嘅諗法、某啲嘅信念咧，其實會影響到我哋嘅思想嘅。咁所以我哋如果想避免啲情緒有變化嘅時候咧，我哋都要喺思想嗰邊咧做啲功夫嘅。咁我哋話要去揾出邊啲諗法係有問題㗎啦，我哋會改變咗佢啦。仲有一樣好緊要咧，我哋要去重新理解一啲嘅思想喎。頭先我都講啦，當我哋喺情緒高漲、即係比較躁狂嗰個階段嘅時候，我哋好多諗頭嘅。但係我哋喺嗰個狀態之下咧，我哋覺得啲諗頭咧係正到不得了嘅。我覺得我自己好叻㗎，我覺得我只要搞呢盤生意啦，你只要俾錢我搞咧，我一定掂嘅，我一定咧一年之內咧賺3個開嘅。佢唔覺得，即係當我喺咁嘅狀態之下咧，我哋絕對唔覺得呢個諗法好問題，好有問題嘅。我係覺得我自己好掂嘅，我一定搞得掂，一定做得到嘅。咁我哋覺得係真嘅一樣嘢。咁所以我好緊要咧，喺個思想層面，我哋要學識一樣嘢咧，某啲諗法咧其實係唔正確嘅，嗰個只係咧症病喺你情緒唔正常嘅情況之下，其中一個病徵嚟嘅。咁我哋要重新認識呢樣嘢，要學識呢樣嘢嘅時候咧，當下次又出現呢啲諗法嘅時候咧，我哋就知啦，着燈啦，喂，唔係好妥喎，呢個可能係一個症狀，咁我哋要提醒自己要留意啦，唔好信咗佢，咁亦都要提醒翻自己點樣令到自己個情緒去應付佢，令到個情緒唔好再繼續向上行啦。過分自信自大都係其中一啲呢啲咁嘅反應啦。咁另外仲有一樣我哋要對付嘅咧，就係頭先我哋都重複講，就係話病者係會好享受嗰種即係高漲啊、轉數高啊，覺得自己好掂嗰樣嘢㗎嘛。咁你咪純粹就係因為覺得好正咯。咁所以咧我哋又亦都要需要帶佢同佢去討論翻啦。喂，你覺得好正啫，但係其實跟住會帶嚟咩後果咧？咁就攤出嚟同佢去睇啦。你覺得好正之後咧，其實你要付出咁大嘅代價嘅。咁係咪就係唔過咧咁？可能我哋理性啲去睇呢樣嘢嘅時候咧，咁我哋先慢慢去信服，喂，呢樣嘢真係就係唔過嘅。咁嘅時候到下次我哋真係 high 嘅時候咧，我哋先至會願意，呢個真係唔係一個好正常嘅狀態，幾正都好啦，我都係要放低佢。咁有時咧講就易啦，我哋都話當事人好多時咧都唔係咁清晰嘅，咁好多時都需要身邊嘅人咧去幫手嘅。咁所以個病者咧就一定要學一樣嘢咧，就係揾身邊嘅人幫手。咁就需要用一個所謂嘅拖延策略啦，拖字訣。當你有咩念頭、諗法、決定咧，唔該等等先。你幾正？你覺得你自己宏圖偉略，幾正必賺嘅方案都好啦，唔該等等，等一晚先啦。你俾時間自己諗清楚先啦，唔好而家就去啦。等一晚瞓醒覺，聽日先做啦。咁然後咧就都同人傾下啦，不如同你身邊嘅人、同你嘅好朋友、同你個投資顧問傾傾先啦，係嘛？咁嘅時
時候咧，我哋先至有機會咧，去同人哋傾嘅時候，有機會俾人哋去質疑啊，然後我哋先係幫緊我哋去判斷，喂，咁呢樣嘅諗法合唔合乎現實咧？係咪？咁所以呢個步驟亦都好緊要去學識嘅。咁喺行為方面啊，頭先我哋不斷都強調啦，一個有規律嘅生活、有規律嘅作息、睡眠咧係非常之緊要。咁有時如果我哋係真係瀕臨去病發喺一個先兆期嘅時候咧，的確咧係瞓得差咗。如果譬如有嗰個係一個躁狂嘅階段嘅時候咧，我哋真係會瞓得差咗嘅。咁可能瞓落去瞓唔着，咁瞓唔着你前屙多啲咧就好唔想瞓落去㗎啦，係嘛？咁但係我哋都要去學識就係話，就算你瞓唔着嘅時候，你都要瞓喺度。咁你就要學一啲方法係點樣令到自己可以平平靜靜瞓喺張床度。我成日都講一樣嘢，其實瞓覺你攤喺張床度咧都係休息嚟嘅，只係一個唔同層次嘅休息嚟嘅啫。呢個可能係一個比較淺度嘅休息，但係都係休息。你熟睡就係一個深度嘅休息。咁所以我哋都要話俾自己聽，唔緊要，你瞓唔着嘅，你都攤喺張床度。總之你唔好搞到自己懵懵整整，又唔好喺度諗呢樣諗嗰樣，保持一個平靜嘅心境嘅時候咧，其實攤喺張床咧都係一種休息嚟嘅。咁就唔好俾自己爬起身做呢樣做嗰樣做嗰樣。咁需要嘅時候可能揾醫生幫手啊，加多啲藥啊，令我哋瞓得好啲。咁我哋話均衡飲食啊，同埋做一啲，尤其是對於喺抑鬱嘅時候要去。即係呢個我哋講係一個我哋嘅工具袋嚟嘅，我哋一定要儲咗呢啲工具先。咁一路咧都需要可能自己係要有一啲嘅興趣啊，有一啲嘅活動咧係令到自己做起上嚟嘅會愉快啊，冇咁多嘢諗嘅。咁儲定晒呢啲工具啦，係嘛？咁到我哋真係情緒比較低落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攞翻呢啲工具出嚟用嘅。咁我哋要學解決問題，就係話針對個問題去處理個問題。係咪？譬如頭先我哋講話嗨嗨地嘅時候覺得好開心，其實好多時或者唔開心嘅時候，我哋成日都好多不時不自覺咧，將個重點擺咗落個情緒度。我好唔開心，我好煩，或者我好開心好興奮，就於是咧就憑個感覺走去做一啲嘅行為或者做一啲嘅判斷。咁可能我哋都要學下就係話，無論你嗨又好，低落又好，開心唔開心都好啦。面對問題嘅時候，我哋可唔可以將個重點擺翻落個問題度咧？學習去真係睇翻個問題嘅本質。睇下有咩解決嘅方法，其實咁樣係調翻轉咧，令到我哋冇咁容易受我哋啲情緒影響嘅。咁然後技巧頭先講過啦。咁如果對於我哋開始有啲嗨嗨地嘅時候咧，就要學下停落嚟啦，學下聽人講嘢啦。我諗通常即係喺躁狂嘅時候，快嘅另外一個特性就係唔好聽人講嘢啦，係嘛？咁所以我哋要不斷即係提醒自己學下去聽人講嘢啦。咁另外個環境控制，頭先我講過避重就輕。可能喺某啲嘅環境之下，我哋特別容易會觸動到我哋情緒波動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小心啦。咁翻嚟個問題啦。咁頭先我講咗咁多嘢之後，咁我哋答唔答到我哋嘅問題？心理治療究竟有冇用㗎？有冇用啊？有。咁有咩用先？咁我哋於是咧，我哋要清晰啲睇，有用在於乜嘢咧？我哋話簡醫生話啦，唔可以唔食藥㗎。咁所以心理治療絕對唔係代替藥物去醫好我哋個病。呢個係相輔相成嘅。咁我哋心理治療嘅目標係乜嘢咧？係緩減嘅症狀，係咪？頭先我解釋咗好多次啦。我哋鍛鍊一啲嘅先兆學習我哋點樣去鍛鍊自己嘅情緒去控制自己啲情緒反應去避免嗰啲病發嘅時候，即係佢會變得太過嚴重呢啲就係我哋嘅目標啦。咁另外好緊要嘅就係要令到個病者願意去接受治療啦，包括埋藥物嘅治療啦，係嘛？咁如果呢啲嘢做得好嘅時候，好自然佢喺各方面嘅運作咧，都會得到改進咯。即係我哋最終個目標都係希望，無論你有病冇病都好，我哋都好緊要就係我哋嘅運作係暢順，我哋喺各方面重要嘅運作面咧都保持到喺一個良好嘅水平度。咁我哋會係即係我自己掌握到、控制到自己啲情緒嘅思維嘅變化，我哋適當咁去調節翻佢。咁同埋好緊要係適當咁利用一個支援嘅服務。其實社會上邊好多嘅支援嘅。呢個我哋翻間先再講。咁要達到頭先嗰啲目標咧，其實有兩個好關鍵嘅因素嘅。第一咧，我哋好強調一樣咧，係個持續嘅治療啦。咁呢樣我頭先我哋講啦，有啲好自然，我哋會覺得好翻就冇事啦，唔食藥啦，我而家好穩定啦，停咗佢啦咁。通常一停就佢出事嘅，係嘛？咁所以我哋好緊要咧，就係要無論你接受乜嘢治療都好，個持續治療咧係非常之緊要嘅。就算你話而家穩定咗，
冇乜嚴重嘅症狀都好啦，維持平穩狀態啦，好多時都要繼續一啲嘅治療咧，先至做得到呢樣嘢嘅。咁另外咧，頭先你睇到我喺度介紹一啲嘅心理方法嘅時候咧，其實好着重一個自我嘅監察嘅，好多功課要自己做嘅。人係咁噶啦，即係你好重要去做到呢樣嘢。當我哋開始去學習自我監察嘅時候咧，其實就會令我哋學習到咧自我管理嘅。自我管理嘅好處係咩咧？咁除咗話一人做事一人當，自己負責翻自己嘅嘢之外咧，另外咧，其實好緊要係增加到我哋個操控感。因為成日好多時躁鬱症係俾到我哋一個好無助嘅感覺，死得佢發嚟發去我都控制唔到佢，你要靠食藥，我自己又幫唔到自己，咁會令到我哋好無助。如果我哋學識咗一啲咁樣嘅自我監察、自我管理同調節嘅方法嘅時候咧，好自然會增加咗我哋嗰種操控感，覺得原來有一定程度上我都可以做到一啲嘢去幫自己喎，咁樣咧嗰個治療效果咧就會大好多嘅。咁另外咧就好緊要就係及早治療。我哋成日講話呢個病其實病發期好多時都係好早期嘅，但係偏偏咧喺最早期嘅時候咧就係最抗拒接受治療嘅階段嚟嘅，係嘛？及早治療嘅重要性係啲乜嘢咧？因為簡先頭先都有講過下嘅，你重複發病嘅時候咧，好可能係造成個腦一啲神經嘅系統一啲嘅破壞嘅。咁所以如果我哋越早接受治療，越少呢啲復發嘅時候咧，其實對個人嘅破壞係越少嘅。咁所以如果係喺一開始第一次病發，如果我哋就找到咁好彩，真係找住呢個時機去醫嘅時候咧，個效果一定係會好啲嘅。咁另外呢個就大家都想象得到啦。如果你不斷都重複病發，不斷都對個生活造成好多嘅破壞，人際關係各樣嘢咧都會好差㗎啦。咁所以如果可以及早治療，呢啲咁嘅復發就越嚟越少嘅。咁就頭先我講啦，自殺率係高過人哋嘅1倍話，係啦，係正常嘅10幾倍喎，係嘛？咁所以咧，通常就係話個病況越嚟越差嘅時候咧，呢個自殺率相對嚟講個自殺率一定會高啲嘅。咁所以如果我哋可以及早去治療嘅時候咧，就避免咗好多呢啲嘅自殺會出現㗎啦。咁另外當然我哋喺度講啦，病向淺中醫，我哋成日都相信越早就越好嘅。咁如果我越早接受心理治療嘅成效係咪一定越大咧？咁好似我嘅話係啦咁。嗱你見到我都打咗個問號喺度啦，又唔係好肯定喎。咁我唔肯定，唔係我唔肯定，係好多研究做出嚟嘅結果都未係一個好統一嘅結果。咁可能有啲話好，有啲話冇乜特別啦，有啲咁。咁但係無論點都好啦，一定冇害先，係嘛？咁所以咧做咗冇蝕底，一定要做。頭先講啦，我哋要適當咁利用一啲嘅支援服務。咁嗰啲支援服務係啲乜咧？香港有啲咩支援服務咧？呢部分我交翻俾阿簡醫生講啦。好啦，咁其實醫管局我哋最主要都係講翻，雖然我哋兩個都係做緊私家，咁我哋都係講緊即係香港最多人要用嘅服務，呢個就係醫管局。咁醫管局咧，其實就喺2010年至到2011年嘅時候咧，就開始咗一個叫個案嘅管理計劃，就係以社區為本嚟嘅。咁最初嘅時候喺葵青區、觀塘區同埋元朗區會試行，就係話有啲咩特別咧？就係話會聘請一啲社康護士醫務社工或者職業治療師，就做一個叫個案經理。咁即係會有一個人係你無論咩事你都可以打電話揾佢，咁佢就負責幫你統籌翻你需要啲咩服務，然之後就佢幫你安排。咁呢個有啲咩好處咧？就係譬如一啲重症嘅病患者，咁即係或者一啲經常復發嘅病患者，其實佢哋就可以幫到嘅。咁最初嘅時候就當然會好多人會聚焦，就係話即係一啲精神分裂症嘅病患者，佢哋成日復發會入醫院。但係其實我哋知道，其實好多啲躁狂抑鬱症經常入醫院嗰啲，其實可能都需要呢方面嘅服務。所以其實實際上個服務範圍都係包括呢一類嘅病人嘅。咁而且嗰個所謂個案管理嘅計劃咧，除咗你有一個人你可以經常揾佢嘅經理之外咧，其實佢哋都會係一個持續性嘅個人支援。咁嗰個個案經理咧就會係負責係同社署同醫生各方面咧，就會有一個即係互相嘅合作嘅形式。咁而社署喺呢方面咧，亦都其實喺呢幾年裏邊，其實喺成10年裏邊，其實佢哋喺每一區都有一個叫精神健康綜合中心社區中心。咁喺個中心裏邊，其實都係一個一站式嘅康復嘅服務計劃。
包括可能有啲日間嘅中心啊、日間嘅訓練啊、庇護工場啊，甚至話一啲再嚴重啲嘅一啲嘅情況之下，可能即係會係一啲託管式咁樣嘅日頭裏邊，咁呢類嘅都會有嘅。咁甚至可能入邊包括一啲短暫嘅一啲嘅住宿嘅服務、緊急住宿服務，譬如去一啲中學宿舍諸如此類，咁其實都係喺個一站式裏邊，我哋可以申請到同埋安排到咯。咁每一區都會有自己嗰個精神健康綜合社區中心，咁會有一啲係一啲志願機構辦嘅，會有一啲係直情係翻社署自己辦嘅。咁其實就會係照顧翻喺社交方面啊、職業方面啊各方面嘅嘢。咁個好處咧就其實即係會綜合啲啦，樣嘢可以持續啲啦、深化啲啦。咁同埋可以跟進翻個患者同埋家人嘅需要。咁而一般嚟講，個案經理咧其實佢最少會跟個個案係超過1年嘅。咁希望就係呢個超過1年裏邊咧有一個比較好嘅關係，比較可以緊啲跟住個病人同埋佢家人嘅需要。變咗就算復發入醫院咧，其實佢亦都應該要繼續跟進嘅。咁而喺出院嘅時候，亦都可以詳細咁規劃翻佢嘅復康計劃，同埋做一個風險嘅評估，咁加強翻個社區嘅即係支持啊，同埋呢個照顧嘅。咁同埋佢哋其實係一個即係無縫護理同埋延長嘅服務時間，咁所以變咗家人係容易啲可以隨時揾到人幫手。咁其實你嗰個好處就係話可以減少個疾病引致嘅功能損害啦，提升佢自己本身有嘅能力啦，同埋如果有危機，譬如病發啊，或者佢會傷人或者自殺嘅時候，其實有啲危機可以即時可以處理到。咁另外佢哋會提供一啲家訪啊、電話跟進嘅服務啦，咁同埋佢哋都會同政府部門啊、醫院裏邊啊、社區裏邊嘅夥伴啊，譬如房屋署啊、綜合家庭服務中心啊，咁警務處甚至區議員啊、基層嘅醫務人員都會可以合作翻。譬如有陣時我哋見有啲病人佢哋可能去咗即係心臟科覆診咁，但係佢唔識表達自己嘅情況，咁可能個案經理就會陪佢一齊去陪診，去話翻個情況俾醫生聽咁樣。咁呢啲都係可以幫到個病人嘅。咁而且佢定時咧就會去檢討翻個案嘅康復計劃。咁定時檢討裏邊係一個跨專業嘅團隊，包括有醫生啦、護士啦、職業治療師啦、頭先講社工啦，咁佢哋就會係定時去檢討翻呢樣嘢嘅。咁但係嚟講，香港嘅精神健康綜合社區中心咧，其實每一間係會係向33萬人去提供嘅服務嘅。咁所以18區其實應該有21間25個服務點。咁而喺個現有嘅資源裏邊，會係綜合翻、結合翻，就希望發揮最大嘅用途啦。咁一般嚟講係15歲以上已經可以接受呢啲服務㗎啦。咁甚至有陣時，如果即係譬如話你去咗一啲精神健康綜合社區中心咧，其實可以係即係譬如話啊，我懷疑我朋友或者懷疑我屋企人係有精神健康問題或者一啲情緒問題，你都可以去同個社區中心裏邊嘅社工啊、工作人員去傾翻。咁然之後佢哋可能會做一啲評估啊，咁去照顧翻呢樣嘢嘅。咁而社區服務中心咧，亦都會係好多時提供一啲教育啊、講座啊、外展啊、輔導啊、小組嘅訓練啊、職業治療嘅。好啦，咁我哋就講晒啦。咁其實就我自己其實講真，即係你問我會唔會話真係有一日呢啲病人可以唔使食藥？我覺得有機會嘅。即係當我哋以前對住個電腦係成間房先至係一部電腦，咁而家揸住個手機已經係部電腦嘅時候，其實我覺得個科學係一路好進步嘅。但係唯一唔好處咧就係、即係精神科唔同第二科，譬如我係糖尿科，我可以話俾你聽，我抽咗個血啊，我驗到你嘅腎啊，我睇到你隻眼啊，我睇到你嗰個心臟嘅情況差成點。精神科嘅病人好多時，第一佢病緊嘅時候唔覺得自己有事，第二其實佢唔覺得有一啲好科學化測試去話俾佢聽有個咁嘅病，同埋我真係接受治療之後，有冇啲科學化嘅測試話俾我聽我好咗幾多？咁所以好多時啲病人就會唔係好接受呢個病。但係如果科學一路進步，一路我哋有咁多病人係有呢樣嘢嘅時候，其實一定會有好多資源去做呢樣嘅研究。咁所以其實我估計其實喺未來嗰10至20年，可能已經有啲好大嘅進步。當你睇翻譬如愛滋病，其實而家已經我哋唔再講緊係死得嘅病，係可以醫好嘅病。我仲記得細個嘅時候睇雨場邊個一咳出嚟又咳出血就死得㗎啦。嗰時呢個叫肺癆，但係而家你有冇話諗到啲人有肺癆就係死得嘅咧？肺癆死得人咧，就覺得係一個好大問題嘅，有乜理由醫生醫佢唔好係嘛？咁但係你諗下，其實嗰個係一個好短嘅時間，所以我覺得係其實只要我哋係
幫個病人維持翻個病係一個好輕嘅狀態，其實會有機會有一日佢真係唔使食藥，甚至係真係叫做好翻晒，一世都唔使病發。但係當你個病好嚴重嘅時候，同癌症一樣，你嘅癌症如果係嚴重復發，咁你梗係冇乜機會我可以話俾你聽，你唔使再理啦，你個癌症已經好翻晒啦。咁所以我覺得係其實點解我哋需要一路係講話提早去發覺呢一啲病人出嚟可以早啲接受治療，就係希望將佢個病對佢影響減到最低。然之後當有一日我哋可以係話俾你聽，我有一啲藥或者有啲測試話俾你聽，你好翻啦，咁我就可以好有信心話俾你聽，你唔使食藥啦。咁但我相信呢啲人唔會好耐嘅。咁所以我哋就一齊即係努力啲去幫下呢類嘅病人，好唔好？好啦，咁我哋而家就喺呢個問題時間啦。